嚟咗中樂潭先知，原來早餐係可以咁樣食。哇！呢碟係咩腸粉鮮品啊？你覺得你哋開店最重要係咪嗰幾個字啊？睇個雲吞 size 就好正果啊！呢間店喺我心目中係接近完美狀態嘅啦。朋友們，我嚟中樂潭啦！今次嚟呢度咧，主要揾一啲靚靚嘅農家菜。但係熟悉我個老粉都知咧，去到新嘅地方，第一期一般都係影腸粉嘅。我哋埋位，你覺得你哋開店最重要係咪嗰幾個字啊？係啊，衞生我哋老闆最緊要係個衞生。最緊要衞生，即係你呢個湯係唔賣嘅，平時係。哦，呢個啦。好足料啊！呢個啦，多謝你。哇！你哋呢邊啲小食店都係有呢種點心櫃㗎？有啊，因為你唔好點心特別好嘅鳳爪啦。銷量最好嘅鳳爪，呢啲全部都係自己整嘅，就係呢個可能係預製嘅。係啊。哦，OK，好老實。係啊，講句冇乜必要話呢個位。哦，呢個我哋自己做好啦，我哋做乜都冇嘅。可以，你睇下嗰啲扣肉夾起身已經係接近融化嘅狀態啦。睇個雲吞 size 就好正果啊！入到呢間店真係特別有好感啊！你睇下嗰啲腸粉都係呢種好似卷粉嘅形態咁啊！呢個腸粉上到嚟嗰時啊，哇！嗰陣花生油味啊，侵佔晒所有味道啊！試下。哇！可以咁犀利個腸粉，感覺佢啲米漿味咧已經俾佢啲花生油味覆蓋晒。佢個粉皮嘅每一個部分咧，感覺都入晒花生油，好似扯到你去粵西食嗰啲撈粉咁啊，好鬼香！我係第一次食腸粉咧，只 get 得到花生油個味，任何味道都 get 唔到啊！太霸道啦，嗰個花生油香，梅菜扣肉啊，攞命啊！呢邊啲人朝早就食咁好嘅嘢啊！早上食到有個致命嘅缺點，即刻想送飯。個扣肉裏面嗰啲肥肉咧，一啲都唔覺得油膩啊，好似包粽嗰啲肥肉咁啊，入咗嘴又化嘅，而且嗰啲梅菜咧都唔會化得好嚴重，佢唔係話死鹹嗰種，係有少少鹹鹹甜甜嗰種感覺。80歲冇話個外父都食得到。冇飯餸嘅情況下，呢個餸腸粉都要啊，太香啦呢個扣肉。喺小食店見到蝦餃真係太有好感啊！蝦餃差啲，佢蝦餃唔係嗰啲水晶皮嘅口感，佢個皮咧有啲似潮汕嗰啲果嗰啲口感，係煙煙韌韌嘅。皮咧相對揼面會攞多少少，同埋嗰啲蝦仁咧都係類似蝦蓉咁嘅狀態，唔係嗰啲鮮蝦仁。雖然話係自己包嘅，但係可能我都係嚟遲咗，佢呢個放喺佢個熟籠度蒸得耐個頭，佢呢個皮咧又有啲硬。呢個蝦餃麻麻地，睇下佢哋個牛仔骨先，老闆話呢個係佢哋攞貨嘅，試下先。冇問題嘅，呢個牛仔骨就係好標準嘅嗰種茶樓嘅正常出品，但係佢呢個16蚊咧牛仔骨真係好抵喎。呢種牛仔骨而家立埋茶樓都要30幾蚊。睇下佢哋老闆話銷量第一個鳳爪先，呢啲係自己整喎。好食喎個鳳爪，而家喺出邊食鳳爪咧，基本上都係食個醬汁嘅味道，食唔到啲咩雞腳啊嗰啲味道。佢呢個一定係新鮮鳳爪嚟嘅，唔係嗰啲雪到冇晒紋味嗰種。個鳳爪十分好食嘅，佢膠得嚟咧又唔會話張住個嘴嗰種，而且佢入到味嘅，佢入到個雞骨裡面咧仲係有嗰啲醬汁嘅味道。呢粒雲吞嘅 size 咧就好正果啊，一口雲吞。呢個雲吞個湯底好特別啊，同我哋嗰啲大地魚嗰啲湯底係唔一樣嘅。佢啲湯底係類似有少少嗰啲當歸啊、胡椒嗰啲味道，同埋佢哋嗰個雲吞皮咧應該係有落蛋嘅，特別滑嗰個口感。佢個雲吞咧有啲似懷集嗰啲雲吞嗰啲口感喎，而且咁樣輕輕不8蚊雞都有10幾隻雲吞啊，好紮實。咁見佢哋員工喺度飲呢個湯，跟住我問咗下老闆，見我喺度影嘢，送咗一碗，試下個湯先。哇，啖湯好清甜啊！你睇佢下邊紅蘿蔔、粟米咁多就知道。呢個湯咧唔知賣嘅話賣幾錢，好正。